路易教室無所不作。各位同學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下究竟乜嘢係 discriminant 判別式呢？ discriminant 判別式係一個工具咧去幫助我哋判斷一下嗰個根嘅特性，個 nature of woods。咁乜嘢又係根嘅特性呢？咁我用例子嚟到答大家啦。咁講解例子之前呢，我先講一下 discriminant 呢，其實佢有條式嘅，佢叫 b 二次減 4ac。b 二次減 4ac。咁你可能話，咦咁熟口面嘅位？冇錯啦，佢其實呢就係我哋嗰條長到乜咁嗰條 quadratic formula 開方根裡面嗰嚿嘢，寫一寫俾大家睇下。x 等於負 b 加減開方b 二次減 4ac over 2a， 睇到嗎？個根號個 root 裡面嗰嚿就係我哋個 discriminant 啦。咁 discriminant 一般嚟講呢，我哋會用呢一個三角形 delta 嚟到表示佢嘅。嗱，同學埋嚟望一望啦。當我哋呢 discriminant 計到大過0嘅時候呢， discriminant 大過0嘅時候就會睇到幅圖，一係咁樣笑嘅話，喊嘅話就係咁樣，佢會有兩隻 woods 嘅，睇到嘛？咁我哋呢啲時候呢，我哋就會稱佢為佢有 two distinct real woods， 有兩隻唔同嘅根。咁中文嘅同學呢，我哋就寫兩個相異實根啦。呢一句説話呢，就係形容緊佢個 nature of woods， 佢個根嘅特性啦。咁而另外第二幅圖，佢只係掂到個 x-axis 一下，即係話佢嗰兩隻 woods 呢都係相同。咁我哋呢就會寫佢做equal real woods， 相等啊個實根，兩隻 woods 都一樣啦，即係可能你撳計數機，兩隻都係等於2咁啦。咁我哋個 discriminant 呢會計到等於0嘅呢一個狀態嘅話，咁最後一幅啦，佢完全掂唔到嗰個 x-axis， 睇到嘛？飛起咗，咁佢係冇根嘅根本上。咁我哋呢，呢個情況呢，個 discriminant 呢就會計到細過0嘅。咁我哋寫呢個 nature of woods 呢就話 no real woods。中文嘅同學寫翻冇實根啦，完全掂唔到 x-axis， 冇實根。好，而家有條 quadratic equation x 二次減 4x 加3等於0。題目要求我哋揾兩樣嘢，先揾個 discriminant， 然之後再 determine 個 nature of woods。咁我先計一計個 discriminant 俾大家睇啦。discriminant 呢，我哋叫做 delta 等於 b square 減 4ac。b 位叫-4，-4，a 位叫1，c 位就喺呢度正3。咁我哋計一計啦，即係16減4、3、1、12，即係4啦。discriminant 大過0，咁佢個 nature of woods 咧就叫做 two distinct real woods 啦。